大家好，又嚟到80後的新手師奶之，我係 DC 媽咪。今日為大家介紹一款喺新冠肺炎肆虐之下，人人爭住買嘅魚腥草。魚腥草被視為天然嘅消炎藥，對治療肺炎、氣管炎、咳嗽有功效嘅草本植物。魚腥草蘋果茶呢，我之前煲過俾屋企人飲啦，因為佢哋新冠肺炎陰性之後呢，咳咗好耐都未好返，加上我工人姐姐喉嚨成日痕癢，晚晚咳咳聲咁咳，佢哋飲咗之後呢，當晚真係咳少咗，而工人姐姐直情冇咗咳添，覺得好神奇，仲係咁同我講 very good。好啦，而家介紹下材料先。咁呢度有魚腥草啦，其實呢度一紮呢喺街市就買到㗎啦。就大概有10蚊到啦，呢一度就足夠㗎啦。另外咧，呢度有一個大蘋果啦，咁其實都大過我個拳頭㗎，呢個蘋果係一隻。係啦，咁南北杏其實好少就夠，唔需要太多，咁樣啲咁啫。咁我預備咗2粒蜜棗啦，同埋有3粒無花果嘅。咁蘋果咧，我哋都係會去咗啲皮啦，去咗心，同埋切開一片片薄片嘅。咁咧而家我預備咗煲水已經煲滾咗啦。咁我大概放咗好似呢啲咁嘅飲湯嘅湯碗咧，大概5碗嘅湯碗水先。煲滾咗啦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示範下點樣整啦。OK， 水滾，咁我哋而家就放晒啲蘋果落去啦。然之後咧，將埋嗰啲南北杏啊、蜜棗啊，同埋嗰個無花果放晒落去。咁而家呢個情況咧，由佢煲大概20分鐘嚇，等佢啲蘋果啊、無花果、蜜棗出晒味先，南北杏嗰啲。咁滾翻起計啦，滾翻起咁就轉翻即係中火咁去煲佢20分鐘。而家咧將嗰啲蘋果滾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又再處理下啲魚腥草啦。啲魚腥草呢度咧，咁樣我哋洗乾淨浸好啦，咁我哋就咁樣剪開一條條啦，咁樣剪開。咁如果咧肉酸啊、黑掹掹嗰啲咧，我哋呢度呢啲咧可以唔要啦，可以唔要剪咗佢啦。譬如已經係軟晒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，一定唔會要啦。呢啲咁樣，哇，係咪黑晒？唔要，剪咗佢。其實呢度成條都唔係咁靚啊，抌咗佢啦。咁呢啲白色嗰啲咪靚咯，係嘛？咁我剪開一條條。好啦，而家已經煲咗20分鐘啦，咁睇睇先。咁嗰啲蘋果咧已經係腍晒㗎啦。咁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放魚腥草。放魚腥草。咁而家咧之後咧再即係滾起啦嚇，其實而家都滾緊啦，都好滾啲水。咁我哋就轉而家聞到啲魚腥味啦，一有熱力嘅時候有魚腥味啦。而家咧啲水又再滾翻起啦，咁咧就要轉翻細啲嘅火啦，唔好太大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太大咧，咁一陣搞到啲魚腥草咧冇咗啲功效就唔好啦。咁轉翻細火，由佢而家咁樣嘅狀態，煮佢10分鐘。好啦，而家已經10分鐘啦，全部所有材料已經出晒味。其實而家聞到咧係好大陣嗰啲蘋果嗰啲清香味，啲咁多魚腥草味嘅都聞到少少嘅，但係飲落去就冇嘅，放心。好，而家熄火啦 ，OK， 可以滗出嚟飲㗎啦。魚腥草蘋果茶係咪好容易整呢？其實而家咧咁聞落去咧係真係一啲魚腥味都冇嘅。咁而去飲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冇魚腥味啦，同埋咧係好清清淡淡嘅蘋果香味同埋嗰個無花果嘅味嘅啫。咁我哋咩糖都唔好放啦嚇，咁就當水咁飲就 OK 㗎啦。咁講翻魚腥草啦，咁因為其實點解會接觸呢樣嘢咧？因為而家嗰個第5波新冠肺炎即係都幾嚴重嘅，咁都知道睇咗好多資料話嗰個魚腥草其實對呢啲咁嘅咳嗽啊，嗰個直頭係對嗰個肺炎咧係有嗰個治療功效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魚腥草咧，我買嘅時候咧係就係買唔到啊，剩翻最後2紮，咁都俾我攞埋，咁所以都特登咁做俾大家睇嘅，咁希望大家中意。咁好啦，等我試下先。好，細啖試下先。
嗱，一啲魚腥味都未，同埋咧係冇魚腥味，同埋咧係嗰個淡淡嘅蘋果香味，同埋有啲即係嗰個無花果嘅味道，同埋有少少蜜棗嘅甜味咁樣嘅，好好飲啊，好清甜啊！多謝大家收睇80後的新手師奶之我係 DC 媽咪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分享嘅食譜，歡迎 subscribe 訂閱我嘅頻道，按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仔啦。下次見。